OK，拍咗，拍緊。位俾你。阿波有錢賺係咪？買片好貴啊！壓住你㗎啦，好啦一日瞓唔夠。我呢條應該40喎。唔係啊，冇倒刺啊嘛，都有機會甩㗎嘛。可唔可以搞緊呢個 jack 啊？係正常係，我哋玩會搞緊呢個 jack。即係教緊呢個 jack 嗰支竿個弧度會靚好多。尤其是玩大隻。因為咁樣得起佢有力啊嘛。到啦！嚟！哇！呢30幾喎。喺邊度？嗱，大竿頭大呢邊係啦。哇，大啊！ OK。有料。好癲啊！呢只。兩隻大嘢俾你中晒喎。尊重。哇，好大啊！真係。哇！呢啲出線啊，真係。哇！最尾係要吊翻佢啊！勾住俾佢影相。好癲啊！哇，好大真係。超大，淨係揸得啦。我帶蘿蔔佢。